我哋一年一度呢個霹靂potluck啊，喺個公園嗰度50幾人，有啲行山嘅，有啲就打太極嘅，咁仲有啲劉媽媽一個人坐喺度。啊！呢度有3個美女喎，有3個美女喺度。背後咧就係湖嚟嘅。係啊，年年都喺度噶啦。佢去到嗰度，我哋就去嗰度。埋一齊嘅啫。仲有一啲咧喺柬埔寨嘅，有啲喺越南嚟嘅。所以咧有啲咧。係喺日本住嗰輪時間過嚟嘅，我哋咩人都有喺度。但係咧，我哋咁有緣分喺埋一齊，係好難得嘅，就彼此珍惜同埋我哋唔係喺自己嘅國家喎，喺另一個地方，我哋能夠相會係好難得嘅。咁咧，首先咧，我哋就互相介紹一下我哋自己，好唔好啊？由我介紹先好啊！我負責教呢個太極嘅，同埋呢個帶咗一班人去行山嘅。OK， 由呢度咁樣去咯，好唔好啊？好。我叫 Raymond，揸萬事過嚟嘅。我係 Sharon。我叫策，我嚟食嘢嘅。係。我叫 K Wong，走嚟學太極，跟住嗰班太極友一齊。安喺越南嚟嘅，太極班。我係 Linda，由越南嚟嘅太極班，好高興認識大家。我叫 Hannah，我太極班喺英英時第一日就跟師傅跟到而家。Anna， 又咪太極班，跟住你邊度嚟㗎？我邊度嚟啊？我又打太極，又係 church 啲 friend。邊個係？輪到你啦。再是肥媽個個識㗎啦，我唔識你哋，你哋識我。係教會又參加過行山隊，又參加過太極班，而家懶啦，唔打啦。我輪到我啦，我 Amy 上海婆，頭我啱啱上海偷渡過嚟嘅。我真係游過嚟嘅咧。佢媽媽度嚟嘅。我台灣坐飛機嚟㗎。唔係偷渡嘅。我係香港移民嚟嘅。我喺香港做，我都係上海嘅。講得嘛，我係上海人，上海嚟嘅。Patrick，好少帶隊旅行嘅。Michael 嘅可能呢度我最細嘅。想認都唔得啊！我老公香港嚟嘅，跟媽田學行山啦，打太極啦，同我喺度教會嘅。我 Sophia，咁我喺屋企咧就做打雜嘅。好，我姓李嚇，咁啊叫我叫李牧師，我係巴田教會 Arise Church 嘅牧師係啦。咁我冇參加太極，有冇參加行山？但係咧。我就係同阿媽咪一齊咧，係為大家祈禱希望咧大家有身體健康，能夠認識耶穌嘅。我係新嚟嘅，我係中媽，一個中媽嚟咗2年啦，但係我嚟呢個教會啦，又半年到啦，我係李牧師嘅外母乸。我係阿標先，來自台山。喺呢晚住嘅，有 Helen 嚟香港。我係 Sandy，就我係參加媽咪師傅嘅教會太極班開始嘅，新嚟嘅。我都係我係佢先生啦，我係阿 Aaron 啦。簡單啲咧就可以嗌我做阿取 ，OK， 咁係好朋友嚟嘅，咁就係嗌我做阿取嗰啲。佢有另一個名嘅喎，我轉個身咧，你睇得到㗎啦。咁好受歡迎嘅，我知道係咪？
玲，呢個係我孫女碧晴。Say hi 係咁啊 ，Hello。我係阿成，係啊，行山打太極好耐嘅。我先打太極。打太極。我叫 Helen， 打太極嘅，以前有行山嘅，不過係柬埔寨嚟嘅，游水過嚟㗎。又睇衰我我依排我太極班嘅。我係細 Betty， 來自香港，跟阿 Martin 學打太極嘅。我係 Betty， 係大 Betty， 呢個係細 Betty， 呢個係大 Betty。我是 Grace， 我是Betty引帶着我來的，很高興今天見到大家。他係 Grace Chow， 他係 Martin 的太極拳嘅學生，廣東話少少，徐文女。你好，大家好。啲教會。我係 Candy 嚟食嘢嘅。我係 Ivy 打太極嘅。我係 Connie， 我係 Arise Church 嘅，我係行山同埋太極嘅曾經。我叫 Kimi， 我係行山嘅，咁好高興認識大家。This is my friend. I'm Mike from San Francisco, and I'm a hiker. Sam， 行山咗。我係阿波，好耐以前行山，而家就唔行啦。攝影大師。有得食我就蒲頭。攝影大師嚟嘅。我係見一年一次嚟食嘢嘅啫。我叫 Lisa， 都係有食嘅。我叫阿 May， 我係行山同太極嘅，行山就冇啦，而家太極。好啦，好。嗨，大家好，我叫艾琳。艾琳，我是生在山東，但是我是從斯里蘭卡來美國。哇！今天是我的好朋友 Kim 介紹來的，所以說我今天很高興看到每一位朋友。歡迎。OK， 嗱，我哋大家咧彼此介紹過，陣間咧你記唔記得幾多盡就記幾多啦，好嘛？咁啊，即係一次生兩次熟啦。咁啊，今日咧我特別邀請咗咧大師大係一個名攝影師，幫我哋陣間影一個 family picture。OK， 我影相咧都係跟佢學嘅。OK， 俾啲掌聲佢。喂，好似冇交學費喎。好。嗱，我哋咧仲有一個要求咧，陣間咧我再講埋啦嚇。陣間你哋開始食嗰時間咧，我啲杯碟紙巾啊，全部喺晒度噶啦。由呢度攞，跟住咧就喺呢度攞食物。